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Mary Crystal 啊。今日咧我就會同你哋試用呢一個抽真空嘅包裝機啊。好啦，廢話唔講，即刻開始啦。呢隻 Rose Broughton 咧，佢平時買要成31歐1 kilo 噶，今日咧淨係賣20歐咋，所以咧我就買咗成1.5 kilo， 可以慢慢食又慳錢啊嘛。如果要抽真空嘅話呢，就一定要買呢隻有紋嘅袋啊，因為呢嗰啲空氣呢要透過啲紋呢先至可以抽到出嚟噶，平面呢就抽唔到噶咯。今日呢，我就想將呢個牛肉切片，跟住呢就可以裝入去呢個真空袋抽真空啊，咁就可以儲埋佢慢慢食啦。咁我買呢個袋呢，其實係一卷噶嘛，所以佢個底呢都係冇封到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要封住個底先啦。咁呢，要將個袋嘅邊呢塞入去呢個勾入邊啊，跟住呢，就撳呢一個淨係封口咯。咁佢辣完之後呢，就封咗個口，但你可以留意到個邊位同埋呢個封口呢，其實都有成1寸鬆啲噶，所以呢，剪呢個袋嘅時候呢，都要預翻長少少咯。咁呢一部機一插咗電呢，其實已經係開咗，不過佢嘅預設呢係乾抽嘅，即係你個食物係乾身嘅咯。但係我哋啲牛肉呢，因為都有啲血水啊，咁所以呢，就一定要用濕抽。咁你撳一撳乾濕嗰個掣呢，咁見到個盞燈由藍色轉咗紅色，咁就 OK 啦。咁放完啲牛肉入去個袋裏邊呢，個袋嘅邊位呢一定會係污糟咗嘅，會有啲血水啦。咁所以一定要咧抹乾淨佢先，再可以封膠袋咯。咁都係啦，將個袋嘅邊呢就放入去呢一個勾位入邊啦。咁咧就可以大力拍兩邊，咁聽到咔一聲，即係佢已經係扣實咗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撳呢個真空抽呢個掣啦。咁撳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抽一次，將呢一個空氣抽出嚟，跟住咧就會再抽一次，跟住咧就會加熱，將呢個封口咧勒實佢噶咯。我通常咧都會等一陣先開嘅，因為咧佢啱啱熱完之後咧個發熱線仲係好熱嘅話咧，我一打開咧試過咧嗰個袋咧有少少溶溶地，咁我會等一陣等佢凍翻先開咧，咁就會更加即係安全啊！打開呢部機咧都好簡單，旁邊有2個掣啦，可以撳入去嘅，啪咁佢就會開咗噶啦。你睇下都封得幾實噶。跟住呢，我就想將呢個豬腩肉呢去切片。呢個豬腩肉呢，今次都買得好抵啊！佢呢成半㗎，平時呢要成10歐1 kilo 㗎。切完出嚟之後呢，哇幾粉紅色，佢呢好似好乾身咁喎，所以呢，我今次試下用乾抽。乾抽呢，即係話佢會抽得更加多嘅空氣，咁就會更加實咯。哎呀，原來佢抽下呢都有啲血水㗎，快啲停咗佢先，因為呢部機呢可以即時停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幾安全嘅。咁我而家呢就撳呢個淨封袋呢個掣啦，咁封翻埋呢個袋先。好，我哋今次再試過，就用翻濕抽。呢個豬腩肉呢好肥啊，所以一擠落去嘅時候呢，成個袋呢都好多脂肪黐住喺個旁邊位，咁都係一樣要即係抹翻乾淨佢咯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封唔實噶啦。跟住呢，就抽啲特別啲嘅嘢啦，就係芝麻。我平時呢會買一大包，跟住用呢個罌呢裝起佢嘅。咁主要就係為咗要慳錢啦。咁我醒起啊，其實芝麻細細粒呢應該都幾難抽嘅。今日呢就要試下佢。咁我呢就會用呢個乾抽嘅方法啦，因為芝麻係冇汁噶嘛。啊！佢又抽得幾好喎！我開頭以為佢呢會將啲芝麻呢抽上去，但係唔係喎，佢一嚟呢就好似封咗個口，啲芝麻呢係唔會喐㗎喎。唔錯唔錯，封得幾好。跟住呢，我就想抽一啲汁啊，因為嚟到奧地利之後呢，我成日都會整一啲日式嘅蛋啊，咁呢啲汁用嗰啲日式豉油啊，同埋呢個味淋呢，喺呢邊買都比較貴啊嘛，咁所以我每次用完呢都會儲起佢嘅。但係抽呢啲水狀嘅嘢嘅時候就比較麻煩啦，因為自己一個人操作呢，將佢真係台上邊呢，佢就會流出嚟啊，咁只能夠將部機呢拉到去台邊啦。咁自己咧就要扶住包嘢啦，咁就要揾多一個人幫你去閂部機啦，同埋開掣嘅。
咁記住啲水狀嘅嘢係唔可以抽真空㗎，只能夠咧係齋封口咯。你睇下都封得幾靚㗎，佢係唔會漏出嚟㗎。咁呢包醬汁咧就可以留返下次再用啦。呢部機咧，我覺得真係幾好用，我覺得佢仲好細心添啊！好似咧，佢其實呢一個膠咧，如果長期咧係俾嘢壓住嘅話咧，好快咧就會係即係老化咗。所以咧，佢都有送呢一個咁樣嘅硬卡紙啦。咁佢咧可以放落去，咁跟住咧先至冚埋蓋，咁永遠咧都唔會紮住嗰個膠條咯，咁就唔會咁容易老化啦。你哋係咪覺得我切出嚟嘅肉好靚呢？想知道我點樣切呢？記得睇呢套片啦！我之後咧都會繼續買啲淘寶嘅喎，如果我拍完片咧，我就會放喺度噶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